OK 㗎啦。好，我俾3分鐘你哋介紹一下自己咁啊。我 K， 我阿 G 啊，我哋喺網上認識，因為 cosplay， 仲有 figure 入，先帶我哋介紹下我哋最愛嘅4妹妹。麻煩聽呢度，係呢度，唔該。係啦，我哋咧喺網上面咧，經過討論呢個4妹妹嘅時候認識嘅，冇錯啦。佢就我哋一見如故，啪一聲咧就撻着咗啦。係撻着咗，係好朋友嗰隻啊！大家唔好諗多。翻嚟之後好攰。係可以鬆翻。好啦，講開呢個比賽，當然我哋嘅其中一個目的就係為咗嗰筆獎金啦。咁筆獎金有咩用咧？係啊，筆獎金有咩用咧？我哋咁愛好呢個 cosplay 同埋 figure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想用呢筆獎金去發揚呢個真正嘅日本嘅呢個 cosplay 同埋呢個 figure 嘅呢個文化去推廣去全個香港啦。冇錯。咁當然我哋可以點做咧？我哋梗係會開翻間女僕 cafe，我哋嘅主題可能會以我最中意嘅法師奶做主題。當然仲有我最中意嘅啦。當然我要請成班靚女，我要佢哋扮美少女戰士，或者扮翻法師奶都得嘅喎。法師奶都希望你哋俾個機會我哋參加。冇錯，請支持我哋。我係 G， 我係 K， 可以叫我哋做 KG。GK。好，拜拜。